期待已久嘅雲南旅行團終於出發咗啦，真係玩得好開心啊！成個團呢就玩咗11日，咁中間呢就有2日我哋喺昆明自駕遊嘅。咁跟住呢就會去大理啦、麗江啦同埋香格里拉嘅。去到大理嗰度呢，我哋就有個包車師傅呢會接我哋去玩嘅。咁樣呢，我哋就喺昆明呢，就喺飛豬呢個平台嗰度呢，就租咗架車，好好啊，因為呢價錢又唔貴啦，而且呢仲有個專人啊送咗架車去昆明長水機場俾我哋啊，咁變咗呢就慳翻好多時間。5月份嘅昆明呢真係好靚啊，藍色嘅花呢，全個市面呢你都會見到啊，忍唔住呢真係影咗好多相啊。咁去到昆明呢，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嘅翠湖公園啊。咁呢實在係都幾靚㗎，同埋呢條路呢好啱就算大年紀少少行嘅都冇問題嘅。聽講話呢6月至8月嘅時候呢，嗰度好多荷花開到好靚㗎，咁啊可以去睇下啦。斗南花市真係好多花買啊！除咗買花呢，仲有生果啊、香水啊、菇菌類啊、普洱茶啊。咁如果你中意花嘅話呢，真係可以喺度買翻扎花，包你未試過買啲咁平咁靚嘅花啊！昆明老街又係另一個大景點，嗰度呢，嗰種感覺呢，有啲南洋嘅風格啦，青石板嘅街道啦，咁呢，如果你中意食小食呢，嗰度呢，簡直就係天堂啦，有好多咖啡館啊、普洱茶館啊，咁係好熱鬧嘅，尤其是夜晚，咁仲有按摩啊，咁如果呢，你係要揾食呢，嗰度就啱晒啦。滇池呢係雲南省最大嘅淡水湖嚟嘅，嗰度呢又叫高原明珠啊，咁仲有呢有一條好長嘅長堤呢叫做海根大壩，咁啊如果呢你11月至3月嚟呢，仲見到好多海鷗呢喺度棲息嘅。雲南真係好好玩，好玩在呢就係可以有種尋寶嘅感覺啦。我哋去到滇池附近呢，哇發掘到呢間好靚好靚嘅餐廳。嗰度花靚啊不特止啦，嘢食又好靚，而且環境好好，服務都好好啊。其實我就覺得呢，去到雲南呢，你就一定要不停咁樣發掘你個寶藏啦。咁你就會大飽眼福之餘呢，又可以享受嗰種恬靜，嗰種花海。昆明嘅石林呢，喺市中心開車過嚟呢，大概係45分鐘左右啦。係世界自然遺產 UNESCO， 咁亦都係阿斯瑪嘅故鄉啊。嗰度有好多柱狀嘅石柱啦，咁要收入場費嘅130蚊 per person。咁如果你係 over 70歲或者65歲以上呢，就係有啲優惠㗎，我都好 recommend 過嚟。官渡古鎮呢，就係一個充滿藏教藝術風嘅古鎮，有好多傳統服飾啊、手工藝品啊，仲有呢個花環賣啊，3蚊一個咋，你一定會中意啊！仲有發光添啊！咁喺昆明市玩完之後呢，我哋就還翻架車，就坐高鐵去大理。昆明過嚟大理，高鐵2個鐘頭15分鐘，一到頂呢，就去咗劉亦菲拍去有風的地方嘅餐廳呢，食氣鍋雞啊，叫做原汁原味 OK 嘅，係土雞嚟嘅，好食。順帶一提，喺昆明呢買得太多嘢啊，我哋好彩喺高鐵站門口呢就有中國郵政，可以寄翻呢部分買嘅嘢呢翻去我哋中國嘅地址。導遊都介紹咗我哋去張家花園啊，可嚟可唔嚟呢？我覺得麻麻地。夜晚食飯呢，我哋就嚟咗爆紅嘅泮溪 S 灣啊，望住個洱海，咁嗰度呢亦都有大理小鎌倉嘅稱號㗎。啱啱傍晚嚟嘅時候呢，光線好柔和，同湖面呢有種呈現咗一種好夢幻色調嘅感覺啦。嗰度呢真係最啱呢，就係影相打卡啦，文藝感十足，而且嗰度呢有好多咖啡館啊、文藝民宿啊，咁可以好悠閒咁享受住洱海嘅風光而且嗰度呢有好多人喺度 busking 㗎，真係非常之 enjoy 啊！有當地人呢介紹咗我哋去南橋啊，呢條就係南橋啦，真係設計感十足啊！但係原來影相係要咁樣影先靚㗎，睇下有洱海同埋蒼山做背景喺呢個大麥田嗰度影相啊，真係非常之靚，好出片啊！呢個地方仲有一個別名叫做我在洱海有塊田。好快我哋去到隔離嘅雙廊啦 ，instead of 走嚟走去呢，我哋就揾咗間好靚嘅咖啡室坐喺度呢 chill 下。呢個咖啡室嘅天台呢，哇，原來有個咁靚嘅打卡地方啦，梗係時間又係嘆完咖啡過嚟影下相，留翻啲美好嘅回憶啦。雲南嘅小粒咖啡都真係好好飲嘅。
喺洱海嘅東面呢，有個小島最上高有個觀音閣啦，叫做小普陀，都幾得意嘅。嚟到麗江又點可以錯過束河古鎮呢？束河古鎮係茶馬古道上邊重要嘅驛站嚟㗎，呢度保留咗大量嘅納西族傳統嘅建築。咁呢度感覺上節奏就係更加安靜啦、慢啦，同埋一個好難得嘅機會真係可以好享受呢度嘅節奏啊，感受一下歷史嘅沉澱，同埋可以感受下呢個淳樸嘅生活啊。咁喺麗江古城過嚟呢度就係大概7 km 嘅。終於嚟到玉龍雪山嘅冰川公園啦，又叫做大索道。咁最高點係有4680米㗎，人民幣140蚊一張飛，記得要提前買飛啊！聽講話旺季嘅時候一票難求㗎，仲要天公造美先至可以嚟到大索道。如果天氣唔好就會下低雲杉坪。近距離欣賞完玉龍雪山之後我哋就即刻坐返呢個雪山專車落到嚟南月谷。哇！呢度真係好靚啊！嗰個湖水係碧綠色嘅，而且太陽光射落嚟嘅時候真係非常之迷人啊！聽講呢度嘅湖水係含有豐富嘅礦物質啊，係雪山嘅水溶落嚟形成咁嘅顏色嘅。有啲人就叫呢度做小狗仔。雲南嘅天氣一日已經可以經歷4季嘅啦，突然之間會好凍，突然之間又會可熱，所以記得着衫，一定要可加可減。跟住我哋就嚟到瀘沽湖，呢一度係跨越咗雲南省同埋四川省嘅一個好大嘅湖泊。喺呢度住嘅人就叫做摩索人，又叫做女兒國啦。原來佢哋有走婚嘅習俗㗎，男不婚，女不嫁。每一日工作完之後佢哋夜晚就會有篝火晚會嘅。摩索人佢哋就會穿住佢哋好靚嘅民族服啦，圍住一個好大嘅bonfire跳舞啊、唱歌啊，咁你都可以過嚟感受下佢哋咁 relax 嘅生活方式㗎。嚟到呢度記得要保護佢哋嘅自然生態啊，連個湖都只係可以撐艇而唔可以開摩打嘅。瀘沽湖嘅前邊有好多民宿嘅酒店可以俾你選擇㗎，咁而喺個湖後邊嗰條街就有好多商鋪啊、食肆啊，咁注意租酒店就可以租前邊嗰排啦。呢度嘅湖水真係好清澈啊！虎跳峽係穿越咗金沙江、玉龍雪山同哈巴雪山嘅一個峽谷，喺麗江同埋香格里拉嘅外交邊界，係國家地理被選為全球經典徒步路線之一，行晒都要2至3日㗎，不過中途都有客棧嘅。我哋就到此一遊，影下相，咁就去下一個景點咯。喺虎跳峽開咗100公里車我哋終於都嚟到雲南嘅白水台，係乳白色嘅梯田狀水池啊，好靚啊！亦都有中國棉花堡之稱嘅，仲有一個稱號就係仙人嘅圍田啊。相比喺虎跳峽呢度遊客就比較少，原來呢度都係納西族嘅聖地嚟㗎。喺景區入口就可以騎馬上嚟呢度觀景台，大約1公里啦。比起行路，騎馬上嚟就可以大概慳返半個鐘頭時間。香格里拉嘅覺丹松贊林寺又有小布達拉宮嘅稱號啊，距離市中心係5 km 嘅。呢度真係好風水啊，俾雪山包圍住，好有氣勢，金頂白牆，而兩側就有啲真石嘅，可能係呢度嘅高原環境嗰種純正啊，真係令我心靈受到好大嘅感動啊！又或者係藍天同埋白雲啦，仲加埋雪山，有一種好超脫世俗嘅感悟，感到自己原來真係好渺小，而且喺啲咁靚嘅環境真係好容易令人反思自己嘅生活同埋價值觀啊！嚟到呢度就係獨克宗古城，藏族自治區嚟㗎，又有月光城嘅稱號，而且係中國保存最美好嘅藏族古城之一，真係又神秘又浪漫啊！石板路、藏族式嘅木屋、手工藝品，簡直就係原汁原味嘅藏族風味啊！古城夜晚都有篝火晚會㗎，仲有全世界最大嘅轉經筒，要10個人以上先轉得喐㗎。普達勒公園就係第一個符合國際標準嘅國家公園嚟嘅，而普達勒藏語嘅解釋就係普度眾生到達苦海彼岸嘅湖，呢度有3500米咁高㗎，好彩嘅話你仲會見到啲小動物同埋牦牛行嚟行去嘅。
喺大理都有個聖托里尼，融合咗地中海嘅風情同埋白族居民嘅元素。其實酒店嘅消費都幾高端㗎。喺希臘就係望住愛琴海，而雲南呢度就係望住洱海。不過如果真係想體驗真正嘅聖托里尼，都仲係要去希臘啊！開心嘅時間呢，真係過得特別快啊！我哋聽日呢就要返嚟香港啦，最尾一晚呢，我哋就喺我哋嘅酒店 InterContinental 食最後一餐飯，仲多謝佢送咗個生日蛋糕俾我哋啊！喺呢度呢，再次多謝我哋雲南嘅司機加導遊哥哥串串師傅，我哋希望好快又會再見啦，拜拜！